講啦，肥玲，我哋今日講下有咩運動。我哋今日係踢炮，我呢個拋炮，好清楚呢個炮。值幾多錢咧？唔好理值幾多錢，一係啲貴嘢啊！我開始嚇。大哥，我睇唔到咯喎，佢。我送俾下直播嘅。食兩嘢嚟睇下。好，好啲。哦，分咗睇啦已經。OK。而家就要測試咧，究竟佢仲喐唔喐得㗎？可能咧仲着機咧，咁就證明哇性能一流啊！真係，一陣間我哋下一步咧就會踢 O2 啦。自拍先。爆咗個！未，等佢撈啊嘛。爆咗！不如揾翻吹啤酒啊，肥你。你再表演下你嗰個。而家吹啤酒，依然係佢。係啊！哦！吹啤酒啊！使乜要聽？係啊，好遠喎真係。入咗去。入咗去。鎖 Q 住咗喎呢度。哇！有咗耳重真。玩完啦，今晚放上 YouTube。